今日又為大家介紹一個小妙招。我哋普通咧嗰啲紙巾咧，即係呢啲我哋通常屋企冇盒噶嘛，冇布袋有啲入住佢，就咁啊方便啦，一剪出嚟用。但係咧佢通常嗰啲手抽式嘅紙巾咧，佢唔會去到篤嘅喎，佢兩邊咧都係淨少少喎，佢條痕咧都係兩邊都係淨少少，所以你抽起嚟咧就佢比較麻煩啲。但係我自己嘅心得咧，我就將佢剪啦，剪到轉埋彎，咁呢邊咧兩頭剪，咁啊剪到佢轉埋彎多少少啦。咁你咧自然你一抽咧，每一次都好，即係每一次好好抽咯，係咪啊？一張張咁樣就好好抽啊！但係咧，如果你呢個咧就每次抽咧都棘住咯，即係棘完咧又即係冇剪到最尾咧，就會抽得難抽啲咯。所以我自己咧就每一次都係會揾鉸剪到呢個轉彎，咁兩邊都係剪到佢轉彎，剪埋轉咗個彎位咧，咁就好好用噶啦。咁呢啲小妙招就唔知即係話有冇啱各位用咧？